緊要。每次咧睇完戲啦，戲院咧就會送啲海報俾我哋嘅。咁通常我拎翻屋企我都唔會儲嘅。咁而家咧小白就好幫得我手嘅。點解咧？我喺抌之前，即係抌之前唔要之前咧，佢咧就可以愛嚟賤手賤腳。咁係咯，唔會咁容易浪費咯。即係喺浪費之前，佢都幫我做咗啲嘢咯，幾好啊！唔該晒你啊，小白。哇，今日好熱啊！係啊，今日好熱啊！一陣間你要飲多啲水添啊，知唔知啊？聽日星期五啊，好似話嚟緊咧，禮拜六啦，好大雨，話咩係咪大風大雨啊？嗰啲咁嘅嘢啊，又話可能又打風啊咁樣咯，所以你都要小心啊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，禮拜六稍後咯，就會有呢啲咁嘅情形出現嘅。快啲食啦，唔好望，冇嘢㗎，冇嘢㗎，佢哋喺度執貨啫，知唔知啊？哇，幾叻小白！係啊，起碼浪費之前，小白都幫我，即係對佢有用咯，係咪？咁用完就抌，就唔會話咁浪費咯。不過咧，其實咧我都唔明。不過都冇話唔明嘅，佢哋愛嚟宣傳，所以就會送啲海報俾我哋。唉，我就愛嚟咁樣用嘅。以前咧就愛嚟佔煲嘅，而家俾小白踩咯嚇。係啊，賤手賤腳。好啊，唔該小白。